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德德。喺上一集，我就喺東門老街呢一度行咗一個圈。如果未睇上一集嘅朋友，記住睇返上一集平日的東門老街。因為時間又唔算太夜，而之前有觀眾就話呢度直接行去湖貝站，就唔使又去返大劇院轉車去返蓮塘口岸啦。所以今日趁有時間就試下行一次。其實我都係第一次行過去，都唔知道點行，所以呢就開住個地圖跟住行。網上地圖顯示，由我而家身處嘅位置行大概13分鐘就去到湖貝站啦。睇片之前提提大家，如果你未訂閱嘅話，記住幫手訂閱。睇完之後，如果你鍾意呢條片，記住撳一撳手指公，俾個 like 我啊！喺上一集嘅最後就行到嚟呢度台北牛扒開心花甲粉呢度，所以今集就由呢度出發行去湖貝站。首先我哋要行返轉頭去返人民北路嗰邊，咁佢就較直行啦，跟住轉人民北路，跟住再東門老街。睇下係咪12分鐘行到去先。好多寵物喺度，啲貓狗，唔係喎，貓嚟嘅全部。原來網上地圖除咗教你行邊條路，仲有幾多分鐘就到之外，仲會顯示你消耗咗幾多卡路里。行咗幾步，消耗咗5大卡。等於2粒花生。行返呢邊，轉返去嗰邊行。佢話呢度直行，再轉返去東門老街喎。咁我睇下點樣先。但係前邊整緊路，係咪有得轉？好似應該有。咁多喼，呢度都好似整咗好耐咯，係要兜返過去。頭先嗰度啊，要 KTV。頭先我喺嗰邊啊嘛，有啲好多嘢食嗰度，趙記全城嗰度。咁啊行返過嚟呢邊，太多車。沿住個地盤行返過去。咁前邊好快就到咯喎，睇地圖。行前邊嗰度都好多車行啊，好多車應該去嗰個方向啊。喺前邊嗰度就個地鐵站。咁入咗條巷呢，佢話直行轉右再轉左就到啦。對面有間酒店啊，麥芽醫院喺度，咁啊轉右。有間華為，呢度都好多電單車、電動車。呢
呢度好多全部賣手機嘅 ，OPPO 啊、蘋果啊、華為都喺晒度啊。iPhone 沒有 ，vivo 都有，嗰邊咁靚嘅，呢度佢話直行就到咯喎，過馬路。係啊，佢有個箭嘴指住，睇下有啲咩先。百貨廣場、嘉賓路。而家就嚟8點啦，我就唔過去啦。嗰度有吉子酒店，而家行去搭地鐵。本身呢度一直行就係啦，咁整路啊，我都係行買邊好啲。頭先喺嗰邊整路，我兜入邊行，唔行出邊啊，多車。咁呢度呢，前邊呢度就係地鐵站啦。呢度係湖背站 C 出口啊。不過落都係要行樓梯喎。2號線，咁啊直接返去蓮塘口岸。呢度要再落啊！呢邊係去返大劇院赤灣嗰邊，咁要再落多層。喺湖背站呢一度搭3個站就去到蓮塘口岸站啦。下一集我哋返去蓮塘口岸，睇下夜晚蓮塘口岸關口嘅情況。兜個圈，有埋隊形咯。咁而家兜個圈先過關。今集就分享到呢一度啦，多謝晒大家嘅收睇。最後祝大家行得走得食得瞓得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